咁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。今次帶咗咧13樓細斗模型有為自己擁有嘅一架古董絕版模型。你睇下呢個牌子咧，唔知你就算你冇玩遙控模型，你可能都好熟悉呢個 Tommy 呢個牌子啊。呢盒咧係93年嘅一件產品嚟，即刻開始啊！嗱，正當Yoko 冇91年咧就係出 Works 91嘅，咁我相信而家咧有復刻版咧，大家都可以回味下。但係91年咧，我啱出嚟教書，人工好似每一個月都唔夠1萬蚊。咁咧依價咧，我竟然咧喺日本嘅一啲百貨公司度見到嘅。但係呢架咧係一個後期嘅版本，我見到嗰架咧就係一個前期嘅版本啦，全架紅色嘅。如果你有印象嘅話咧，你都可以留言講下。咁嗰架咧，我覺得好神奇嘅，因為咧佢唔係喺遙控車鋪頭度見先嘅，佢嗰係喺大院啊嗰啲咩公司嗰度見嘅，喺玩具鋪嗰度見嘅。咁呢一架咧就係2年之後厲害啲嘅版本啊，93年。嗱，喺網上咧，我已經揾唔到咧任何呢啲車嘅買賣嘅記錄啦。咁但係咧，呢架咧係一個砌好咗嘅舊版本，91年版本。嗰個價錢咧390磅砌好咗嘅。咁你話 New in Box 會點啦？呢個真係唔知。嗱，91年嗰個版本咧，我已經覺得好神奇啦。咁我記得個價錢咧，香港買咧好似成1700蚊。紅色嗰個版本，咁啊就咁叫 Intruder 咧。咁個 Intruder 咧仲有一架平啲嘅版本叫 Adonis 嘅，同樣係91年出品咧。咁嗰架我亦都唔知個價錢啦，因為嗰架咧就好似係金屬底板嘅。咁91年嗰架 Intruder 咧就係Fiberglass 底板啦，同埋 Fiberglass 2樓版。咁呢架咧我唔知道，所以我打算打開嚟睇下。嗱，點解我冇呢架車對呢架車個印象咁深刻咧？我嗰陣時咧就曾經啲人咧好中意將呢啲4驅嘅爛路車咧就換咗條胎，跟住喺平路度跑嘅，仲有比賽嘅。有一場比賽咧，我唔知觀眾咧有冇記憶啦，就係阿洪子成揸住一架 Tommy， 就唔知係咪呢架改版啦，可能係舊款嘅改版啦，就鬥港版正美嘅。咁喺舊機場嗰度發生啦，我唔知我記憶有冇搞錯，希望咧你哋指正下。咁當然咧，港版正美好似咧就係稍為優勝少少嘅，咁但係咧係我咧望落去咧就嗰陣時唔識嘢啦，就覺得港版正美帶出嚟好厲害啦嚇。咁就話好似冇得鬥咁啊，咁但係有個人即刻就鬧鬼我咧，就話唔係冇得鬥。香港嘅車手啊，洪子成同佢咧係即係叮當碼頭啊咁。咁我希望咧呢度有記憶嘅朋友咧，講多啲嗰次嘅比賽啦。咁嗰次嘅比賽咧，我記得咧，唔知我有冇搞錯啦，就係洪子成揸住一個 Tommy 改。咁港版正美當然係揸住一架好似係 YZ10嘅物體啦，定係Works 啦嚇。咁就喺機場，即係舊啟德機場咧，就改咗做一個。即刻改咗一個比賽場地，咁兩個人喺度鬥法，當然有好多其他車手喺度鬥啦嚇。咁如果你記得嗰次嘅情況咧，話俾我知啊，兩架車咧，即係嗰陣所有嘅車咧，都係用呢啲咁嘅制式，不過咧就改咗平路去比賽。嗱，我亦都另一個原因點解我咁對呢架車咁有印象咧，就係嗰陣時咧灣仔橋底咧有位我諗大家都熟悉嘅人士咧，佢就會將呢架車改咗做平路啊，亦都咧收窄咗做 touring 嘅嗰啲 size 嘅。咁但係用翻佢呢啲波箱啦，用翻佢嘅嗰條帶動嘅辦法啦，即係推動嘅辦法啦，咁就改咗一架 Express 出嚟嘅。我就唔知你哋有冇印象啦，用 Tommy 嘅車。差唔多嘅制式改咗一架 Express 出嚟，咁當然唔止一架，好多個 versions。咁我係買咗好多個 versions 嘅，即係之後嗰啲 touring car。咁如果呢度有印象嘅話，你亦都留言啊，講多啲關於嗰陣時 Express 喺香港或者喺世界咧幾咁巴閉啊！嗱，盒嘅另一邊咧，我最有印象嘅咧，當然呢啲
電變咧，你都有印象啦嚇。呢個應該係 Novak 嘅電變嚟嘅，咁仲有啲紫色乳牛嘅，我哋叫呢啲電咧，紫色電咧叫紫色乳牛，因為呢種電咧就唔係三洋啊，好似咧就係 Panasonic 嘅。咁如果你有印象，你話俾我哋聽啦嚇。咁而家我望到咧就係唔係碳板嚟嘅，應該係 fiberglass 嘅板嚟，應該打開睇下係唔係啦。咁佢應該係唔係一個底兜嚟嘅，佢係一塊板嚟嘅，只不過係再加咗一個透明嘅殼嘅下面，跟住噴咗顏色啫。咁最特別咧就係佢上住碌嗰粒六角咧好大個嘅。咁啲人通常咧喺香港玩咧就唔係真係玩呢個爛路噶啦，佢用咗依架車嚟玩平路嘅。咁如果價最早期嗰個版本係1700蚊港幣嗰陣時買咧，依價咧我相信係貴少少啦。如果你知道喺香港買嘅價錢咧，你就指正下啦。咁而家咧 NIB 咧我揾唔到，兩架都揾唔到啊！唔好話三架都揾唔到啊，一架平嘅版本都揾唔到。咁如果你見到有啲網上拍賣嘅，你又話俾我知啊。咁都係時候打開佢啦。有 number 喎，咁神奇嘅，有個 number 37 Tommy， 意思係咪即係話依架係第37架咧嚇？真係唔奇嘅，因為唔係真係好多嘅呢啲車。依架唔係一架砌好嘅車，所以咧我係冇辦法俾你見到呢啲嘢嘅。但係呢啲圖係有幫忙啦嚇。譬如呢架呢度講咧，佢就係特別長嘅下搖臂啦嚇。咁另一個賣點車尾都係長嘅下搖臂啦。咁亦都話咧，佢嘅胎咧係適合 Raw 嗰個比賽嘅嚇，世界賽。咁廣泛利用48 pitch 啦，嗰陣時已經咁，所以佢都跟足。咁係可以調校皮帶鬆緊嘅呢個部分。咁當時其他廠咧未曾有類似嘅嘢嘅。係有反亞太尺嘅，係用鎂做嘅摩打座。佢話咧，除咗輕之外咧，仲可以好有效咁散熱。有其他大廠嘅豬叉咧，佢呢個豬叉都係先進啲嘅，因為咧佢話中間部分咧用鋁嘅。咁當時 Yokomo 又好，經商又好咧，都係成支用鐵做啊。咁喺重量上咧，呢個一定輕啲。但係後來咧，阿莫先生咧就將呢個嘢變晒做膠，更加輕。咁我同你都應該冇乜眼福睇下呢個說明書啊，因為有膠紙黏實嘅。咁千祈就唔好打開佢啦嚇，值錢嘅。咁如果你想睇下說明書嘅內容咧，你可以上網睇下，我唔會因為咁咧而夾硬喺呢度即係轉載。呢張貼紙都幾靚啦嚇。完全全新嘅咁啊！但係93年咁咧，32年前啊，如果計翻32年前嘅物件，而家咁睇咧，好似今天買翻嚟咁。如果我而家睇到咧，佢呢啲 number 咧應該就係順序砌嘅。咁例如呢個 number 5咧就係第五個袋啦嚇。咁呢度反轉又見到有第二啲袋啊 ，number 6啊咁咧。咁你順住個袋嚟砌咧就會啱啦，即係應該咧嗰本說明書咧就叫你跟住啲 number 砌嘅。咁咧呢個袋係封釘實嘅，所以唔拆得啊！嗱，我呢個透過膠袋望到啲嘢啊，呢個豬叉咧應該就係第一代到而家都係咁啊，都係紅色豬叉啊！咁你望下啦，都應該咧就係10粒豬，咁唔係所有豬叉咧都係一樣豬嘅數目，有啲12啊，有啲8啊，咁呢個10粒豬嘅嚇，應該係3mm豬嚟。咁呢度亦都睇到條臂啊，呢條係前臂定後臂咧？嗱，好容易睇嘅啫，呢個窿咁大嘅係前臂嚟嘅，因為有啱啱入咗個 C 咗落去。
嗰陣時嘅 C 座咧，呢一段階段嘅 C 座咧，同 Yokomo 嘅 C 座咧都係有個大改變嘅。Yokomo 啦、經商啦，同埋 Tommy 咧都係強調條臂係最長嘅，咁所以咧佢個 C 座咧就唔係上面同下面嘅距離有啲唔同啊，入陷咗入去之後咧，呢個部分塞入個碌度嘅最入嘅位置，幾乎揩到個碌㗎。咁呢種 C 座咧，即係個 C 字咧，就係上面短啲、下面長啲嘅一個 C 座，令到個前臂咧係好長嘅。咁呢三間廠咧，頭先所講嘅都係同樣用呢啲長臂啦，咁所以前面咧有個接駁位，因為呢兩條嘢伸得太長啦，前面都有個接駁位，咁你就即管睇下啦。除咗呢三間廠，仲有冇其他廠咧係咁做啦？經商、Yokomo 同埋 Tommy 都係強調咧佢嘅下臂咧，無論係尤其是車頭啦，係最長嘅。咁我唔知道邊一個厲害啲啦。我比較過 Yokomo 同埋Lazy ZX 經商嘅 Lazy ZX 咧，Lazy ZX 嗰條臂咧，前臂咧係長啲嘅。咁我唔知道呢隻咧又點啦嚇。咁呢個角度應該望到咧收埋咗嘅油壓拍啦。咁佢唔係特別物料嘅，都係一啲膠啤出嚟嘅。咁頭尾嘅波箱咧膠嘅。咁有啲嗰陣時有啲廠咧頭尾波箱有機會係鎂合金嘅，即係例如 Yokomo 咧係鎂合金嘅。咁經商咧就係膠嘅。咁呢個咧係膠。嗱 ，Tommy 可以話係最早一架車咧，用可以調校嘅要調校皮帶鬆緊嘅依啲部件嘅，係擠喺波箱裡面。咁Yokomo 嘅辦法咧就係用帶頂嘅，經商咧都好似係用帶頂，但係就好似冇得調校乜滯。即係嗰陣時 Lazy ZX 咧，大家都應該留意下。Lazy ZX 個皮帶咧，又隨住時日咧會長咗，又冇辦法加翻帶頂嘅。咁啲人就拆開咗嗰個防塵箱啦，跟住咧就加帶頂。咁但係 Tommy 咧係有啲前瞻嘅能力咧，早啲用呢一種辦法咧，可以調校條皮帶嘅鬆緊。我望到呢度啲波頭咧，嗰個形狀咧，你有冇啲印象咧？如果你玩過 Express 啲車，咁好似 Express 啲車咧，用翻呢種波頭嘅大細同埋個形狀添嘅。嗱，呢個角度好清楚見到個尾嘅bearing hub 啦。咁佢嗰兩粒 bearing 嘅距離咧係比較多嘅，咁所以咧嗰條軸擠咗入去之後，嗰個狗骨杯啊〜擠咗入去之後咧，應該虛位少啲啦，就少啲浪啊。咁嗱，而家應該呢個角度可以見到呢個 C 座啦，上面短，下面長，令到嗰條下臂咧都可以好長。嗱，呢一包係另一包嚟，你可以見到嗰條皮帶嘅粗幼，佢用 M2 皮帶嘅，就唔係我哋而家大路嘅 M3 皮帶。甚少車用咗 M2 皮帶 ，Yokomo 好似有1、2年咧係試過用M2 皮帶嘅，即係務求咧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個摩擦力應該細少少，但係個唔好處就係即係 M2 咧係依啲咁大架1:10車咧，好容易跳帶嘅。咁你要拉到好緊，拉到好緊就自不然嗰個摩擦力又強翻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我哋呢個趨勢就係 M3，尤其是而家啲馬力咁厲害。咁但係嗰陣時咧 ，Tommy 係第一間廠可以話差唔多咧，第一間廠咧使用 M2 皮帶做推動前後。嗱，呢啲咧就係一啲三分割式 servo 轉向嗰條柱嚟嘅，咁駁住下面塊板同埋上面塊板嘅一啲支撐嚟。咁我唔知道你對於呢啲有冇印象啦。我玩過 Express 嗰啲車咧，我覺得好相近。咁另外我見到呢個珠叉咧，Tommy 就出金屬嘅。咁呢種珠叉咧，我覺得同 Express 都係好相似。我唔知佢係咪喺嗰度攞到個 idea 翻嚟自己出啦。咁但係嗰陣時咧，我就係即係冇錢買呢架車，但係我後來咧就買咗好多 Express 嘅車。我都佩服嗰位姓莫嗰位咧，能夠將一架 Express 變咗咁多個 version 出嚟啊！
嗱，呢個角度見到嗰啲轆嘅愛嚟上實轆嘅嗰啲部分啦嚇。Yokomo 咧仲用2粒螺絲上實個轆嘅，咁後期有啲用4粒螺絲添啊。咁但係咧Tommy 唔知係咪較早咧用呢種咁大嘅六角形嘅辦法棘住個轆，跟住咧嗰個另一個喺出面擰實嗰個六角nut咧都係好大個。佢係比較早1:10嘅爛路車啦，都用啲咁大個六角形咧鑲實個轆。咁如果你覺得有其他牌子係咁做嘅話，你就指正下啦。咁喺呢個角度咧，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有啤領啦嚇，應該呢個車係齊啤領嘅，有彈弓啊嚇，呢個應該係油壓彈弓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嗰支金屬油壓，你睇下依個時候嘅金屬油壓係咪粗咗好多咧？Tommy 咧，佢即係突入者，可以話係突入者咧嚇，佢一啲都唔會亂咁起步，因為起步咧就做得好好。咁呢個 EX 版咧係有埋防滾桿嘅嗱，我唔知道初期嘅版本有冇，因為我都未見過嗰架打開盒啦，即係全紅色嗰架 Adonis 我都冇見過打開盒。呢架 EX 版咧，我相信咧大部分嘅嘢都好齊全。93年嘅橡筋就會變成咁噶啦嚇，咁但係個轆鈴咧似乎係完好無缺嘅嚇，都係 one piece 嘅。咁你睇下嗱，如果留意轆鈴咧，就要留意佢嗰個形狀啦。譬如呢個係碟形嘅轆鈴啦，個碟係到最出嘅話咧，即係話架車咧嗰條臂咧係會最長嘅。咁呢個咧，我相信咧真係數一數二啊！如果有啲車咧入翻啲嘅話咧，咁即係話佢嗰條狗骨都短啲啊，條臂又短啲嘅。嗱，去到91年以後嘅所有爛路車咧，都係頭胎咧係窄啲，尾胎係闊啲嘅。咁有一年咧，好似就係好啲好細嘅釘，因為開始咧嗰條爛路比賽，即係國際即係世界賽咧，嗰條路咧就鋪得好實，同埋好高抓着力。咁但係呢個咧93年咧，佢都係俾翻一啲比較中間嘅釘大細釘嘅胎俾你啦嚇，就唔係特別幼細嗰隻啦嚇。咁我聽人講咧，因為我都冇玩過爛路嘅4驅啊，嗰陣時去競域咧，啲人就應該要用大釘粗釘嘅，因為競域嗰個場咧啲就係多沙多啲嘅。咁但係世界賽嗰個場咧就係泥地，並且成日灑水啊，咁所以嗰啲釘咧係好幼，喺香港就唔啱跑。咁呢個咧就係中間度啦嚇，93年俾翻套即係泛用性高啲嘅菠蘿釘胎俾你。嗱，呢個摩打座咧一定要講一講啊！個摩打喺呢度。跟住咧，嗰個大餅齒咧，即係個大嘅減速齒咧，係稍為高好多，咁就帶動2條皮帶。嗰2條皮帶咧會成一個角度，好似三角形咁，先可以避開嚿電。個電喺呢度前面，即係我依3隻手指嗰度嗰個位。咁呢個咁嘅設計咧，影響後來嘅 Express 啦、Laser ZX 都係咁上下嚟帶動2條皮帶嘅。咁係一段好長嘅時候先至放棄將個大嘅減速齒晾高。咁而家我手頭上呢個摩打咗啲另一個特別之處咧，就係佢係好輕。咁啊睇嚟係倒模倒出嚟嘅尾嚟嘅，唔係鋁嚟嘅。咁鋁咧應該係比呢個更加重。咁我係能夠即係我而家玩咗咁耐車咧，我係能夠用手都知道呢個應該係尾做。咁如果你玩過 Yokomo 嘅 YZ870C 咧，你都知道佢嗰個頭尾嗰個波箱當時都係用尾嚟做嘅，就唔係而家嗰啲7075鋁尾嘅波箱係輕啲嘅。咁成架車咧，於是乎 YZ870C 咧，如果係尾頭波箱再加個尾嘅摩打座咧，係輕好多嘅。咁我希望如果有人磅過嘅人咧，指正下啦。但係32年之後咧，呢個尾嘅波箱已經咧發黑，有少少變咗色，應該當時係銀色。呢度有啲乜咧？呢度有天線管啦，有一浸厚厚地嘅
海綿應該係愛嚟防塵嘅。另外咧就有魔術貼愛嚟黐住個底兜、Lexan 底兜同埋個 Lexan 車殼嘅。咁呢個就係個 Lexan 車殼同埋個 Lexan 底兜啦。你睇個底兜有直紋嘅，係愛嚟令佢硬淨啲，唔會咁容易攣咗嘅。Yokomo 冇嗰隻設計咧，或者經商嘅設計有機會攣。但係佢用直紋令到咧呢個底兜咧就冇咁容易攣。咁但係呢個底兜都冇話一個窩形嘅，所以咧都有機會喺呢兩條邊位咧特別容易揩到底啊。同埋望落去咧，呢個咁嘅車殼咧係高身少少嘅，因為佢呢個形狀咧就同佢有別於佢啱啱初91年出嘅 Tommy 嘅車殼啦。我反而中意嗰個多啲。呢個咧就係跟Yokomo 同埋經商嗰啲形狀多啲啦。好，我其中一個謎底解開啦。呢個就係個底板啦，加埋二樓板啦。仲有油壓板啦，仲有個電板啦，再加埋個轉向嗰塊3分幹式嘅板啦，全部都係 fiberglass 嚟嘅。咁佢嗰陣時咧，佢Tommy 咧就唔係叫做 fiberglass 嘅，佢就話咧係 fiber reinforced plastic。咁仲有塊喺度，呢塊喺邊我唔係好知。咁但係我唔知係咪相同嘅物料嚟嘅，應該就有少少分別啩。一共有7個電窿咧，就唔代表你8.4 W 嘅。亦都可以真係8.4 W 啦嚇，亦都可以咧將呢邊嘅3嚿電咧係趁前趁後咁擠去改變架車嘅重心前啲定後啲嘅。咁但係我望落去咧，同架經商嘅 Lazy ZX 比較咧，嗰陣時點解冇揀到呢架車咧？就係因為佢嗰兩排電嘅距離咧遠啲，即係話架車係闊啲。Lazy ZX 咧差唔多早過呢架車少少咧，嗰兩排電咧係收得好窄。咁呢個原因咧就我就冇買到呢架 Tommy。咁咧真正絕版嘅珍藏咧陸續有嚟啊！咁呢度多謝阿偉先。如果喜歡呢啲片嘅，請你 like， 請你 share， 請你免費訂閱啦。跟住個 playlist 咧可以睇翻之前你錯過咗嘅絕版模型啊！但係未來咧亦仲有好多，密切留意。